Hello， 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我哋呢期嘅頻道哈。我係今期嘅主持人阿 Ken， 好開心再同大家見面。今日咧，我哋嚟到咧碧桂園十里銀灘啊3期海逸灣北區呢一度啊，準備拍攝一套咧好搞笑嘅一個單位哈。我認為係咁嘅，即係呢個單位喺25年嗰陣時咧就阿 Ken 嘅業主啦委託阿 Ken 放款嘅咁然後就出售咗啦。轉過手咧我哋嘅行家嘅客人咧又掉咗出嚟去放呢個盤具體嘅原因唔知行家講嘅係要換翻其他嘅單位，咁呢個單位係冇住過嘅點解要換呢咁大家有興趣可以跟住我哋鏡頭陣間上去睇下嘅咁而家我哋準備拍攝一個單位咧係一個14樓層嘅呢個900尺嘅3房一廁啦咁呢個單位落樓隔離就係我哋嘅呢個銀富市場銀富街市就係我哋背後呢一度一河之隔咁然後咧我哋海逸灣北區呢一度咧可以睇得到地面咧填滿晒呢啲車嘅。點解會咁嘅咧？因為佢係冇負1、負2樓嘅呢個停車場嘅咁唔介意呢個小缺點嘅朋友都可以繼續考慮翻呢個單位咁我哋呢個小區物業費2個3一個平方，停車費180蚊一個月呢個單位而家售價係幾錢咧哎呀，都唔記得咗，好似27萬幾係嘛？我搜索一下先哇，天氣突然之間就好凍啊！大家一定要注意呢個保暖工作稍等一下子先，我揾一揾。咁奇怪嘅27萬8千佢係呢個可以按揭上會同時咧係冇欠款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呢個單位，可以跟住我哋鏡頭上去望一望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已經到咗呢個單位嘅廳呢一度啦簡單講一次，84個方3房2廳1衛全新嘅呢個吉屋係冇居住過嘅咁點解業主要再賣唔知有興趣嘅朋友27萬8千有交易包埋增值稅，可以繼續睇翻，仲可以上會嘅呢個單位。先從入戶花園呢度睇啦。之前呢道門咧係有啲難開嘅咁而家嘅話咧業主換咗個新款嘅呢個咩叫做索將軍嘅呢個品牌嘅電子門鎖。咁應該理論上係可以到時咧買咗咧過翻到新業主嗰度嘅咁上面嘅呢一度咧係我哋嘅呢個燃氣錶嘅呢個位置啦呢個就係我哋嘅呢個入戶花園嘅呢個位置佢係有一半係贈送於我哋嘅呢個業主嘅。有冇睇到呢個勾位佢係有成40公分嘅呢個深度，你完全可以做翻一個橫排嘅櫃，同埋呢個窗咧可以將佢封咗佢到時咧用嚟擺鞋換鞋就方便好多啦。或者你可以唔做櫃但係建議都係封翻佢，起碼冇塵咁可以喺度擺單車擺其他嘅呢啲雜物都冇問題，擺水泡都 OK 嘅咁呢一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熱水爐嘅擺位基本上好似呢一種我都係建議裝翻一個燃氣嘅嗰一隻會更加好啲。點解咧因為你如果係裝個儲水式嘅嗰種佢會突出去咁裝燃氣嘅嗰隻呢個位咧係夠嘅咁除非你裝即熱嘅嗰一種啦即熱嘅嗰一種咧我就覺得冇燃氣呢一種慳錢安全同埋咧好用啦上面嘅呢個天花可以睇一睇基本上係冇咩瑕疵嘅。好啦，咁我哋入門再望翻先入第2道門嘅話咧就係我哋屋入面嘅呢個內籠位置啦。成日都會講喺後面嘅呢一度咧最好做翻一排櫃咁樣做到頂啦，就咁樣遮住個電掣位同埋咧多咗一個擺雜物嘅呢個地方咁當然裝唔裝係睇自己嘅對面嘅呢一度係我哋嘅呢個叫做咩 U 字型嘅呢個廚房。其實我哋嘅呢邊嘅3房咧係冇2房嘅廚房咁大嘅呢一邊係可以擺翻一個咩嘢雪櫃咧？可以擺翻一個唔超過63厘米嘅呢個雙門開嘅呢個冰箱，或者單門開嘅都冇問題只要唔超過呢個 size，
就 OK 啦。阿 Ken 係成日幫客人買呢啲電器，所以就知道呢個尺寸嚇。咁呢一邊嘅話咧，抽油煙機係冇問題嘅嚇，正常可以使用嘅。有冇睇到一啲油煙都冇嚇，抽氣都係發聲嘅嚇。咁下面嘅呢啲櫃啦，都打開嚟俾大家睇下先嚇，好新淨嚇。個狀態咧就係之前阿 King 叫咗阿姨嚟做清潔之後咧好似業主買咗都冇做過清潔，都係咁樣嘅款式嚇。咁呢個採光啦單星盤咧都係 OK 嘅。呢個係一個獨立式嘅呢個廚房嚇。其實咧，如果唔中意個廚房門對住個房門咧，對住個入房門嘅話，你可以將呢道牆剝咗佢，將嗰度封起嚟。呢道牆都係可以剝嘅嚇。咁我哋飯廳位咧，如果要剝，最好就剝呢一埲牆嚇，咁然後做翻一個訂製嘅櫃，起碼呢一度咧就可以慳翻大概有23厘米左右嘅呢個空間牆身嚇，你可以用嚟做酒櫃啊，做其他嘅呢啲衣盒。呢啲組合櫃都冇問題嘅，3米長嘅呢個餐客一體嘅呢個大廳嚇，咁移步到呢一邊嘅話咧呢個係我哋梳化嘅呢個擺位啦。其實點擺都冇乜所謂，點解咧因為兩邊係留咗有插頭位嘅，你呢邊裝電視都冇問題，嗰邊用嚟擺梳化都 OK 嚇。不過呢度擺梳化就可能望得到少少人哋個窗，同埋咧可以望到少少海咯嚇。咁呢一邊嘅話咧就基本上咧你坐喺度咧就係望少少嘅呢個山景嚇。咁自己中意點擺就點擺啦。上面嘅話咧係一個假天花雙眼皮嚟嘅。其實咧樓板唔高嘅話咧，好似我哋呢大概2.9米左右嘅呢個樓板咧，最好都係建議唔裝呢個假天花嘅。咁然後呢一邊我哋3米嘅呢個開間，建議55寸到65寸嘅電視係已經非常之充足㗎啦嚇，冇需要追求太大嘅嚇。我幫我美國嘅一個大佬佢裝咗揀咗一個75寸嘅電視，其實我覺得有啲太大過頭啦嚇，65寸或者55寸係最啱嘅嚇。呢一邊係冷氣機嘅呢個櫃式嘅呢種預留位嚇，佢唔係懸掛式嘅嗰種預留位，因為我哋呢個3房大啲嚇，裝翻一個大2匹嘅呢個櫃式冷氣就已經充足㗎啦嚇。再出嚟嘅話咧，有成6個半平方左右嘅呢個陽台啦。陽台嘅話咧，呢度可以擺翻一張藤椅，望下山景，望下河景嚇。大家都會話咧，樓下條河會唔會臭？其實我覺得係時間性，因為海逸灣我都住過2年嚇，我住喺5號樓嗰陣時，因為條河會臭，但係佢可能唔係每一日都係呢啲情況發生，就係退潮嗰陣時啦嚇，個市場咧排啲劏雞殺鴨嘅嗰啲水出嚟嚇，就混埋一齊，可能有啲腥味，但係基本上漲潮嗰陣時咧唔存在呢啲嘢，因為佢係個活水河嚟嘅嚇。對面嘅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呢個洗衣機嘅擺位啦。大部分嘅業主我都會建議喺度做翻一個呢個鋁合金嘅呢個櫃嚇，做到頂呢度再延伸過嚟做翻一個呢個洗手盤嚇，平時用嚟洗翻啲底衫底褲呢啲襪呢啲嘢嚇，就比較好啲咯。好似我哋嘅呢個陽台，好似可以學對面咁樣封窗嘅，係完全冇問題嘅嚇，唔使擔心話買咗之後唔俾封點轉好啊嚇，一定可以封唔到你話傾嚇。咁我哋樓下條河咧可以睇得到嚇，波光粼粼嘅呢個水嚇，佢係一個活水河嚟嘅，鹹淡水嘅呢個交界處，對面咧仲可以睇到少少海喎。嗱，鏡頭你行過呢一邊嚟睇。其實用隻肉眼嚟睇嘅話咧，佢嘅海景係更加闊落啲嘅嚇。對面嘅呢一塊嘅話咧，佢就係呢個山景啦。咁樓下就我哋呢個銀鋪市場啦嚇，望過去仲可以睇到少少嘅半海雲山嘅呢個景嘅。好啦，咁我哋睇房先。先睇成間屋嘅呢個第二間大嘅呢間房嚇。咁呢間房嘅話咧，之前都係擺咗呢張床。原一手業主其實都係同我係老鄉嚟㗎。點解咧？佢本身係一個惠州良化唔係良化，係嗰個咩平潭人嚇，都係講客家話嘅。咁佢個仔年紀同我差唔多，都比較溝通得埋嚇。
咁然後咧，佢話買咗呢個單位翻嚟都冇住過嚇，上面嗰個窿位係一個冷氣機位，係之前係俾個雀仔起咗竇嘅嚇。咁呢一邊嘅話咧，啲房係同我哋嘅陽台轉咗一個朝向，我哋陽台係一個西向嘅嚇，但係頭先冇俾大家睇，呢個係一個北向嘅房嚇，同樣都係可以望河嘅。咁睇翻我哋嘅乾濕分離淋浴間先嚇。首先呢個一個3段式嘅呢個淋浴間嚇，呢個玻璃係已經係黐好晒呢啲磨砂嘅，發展商俾佢嗰陣時啦嚇。咁呢塊玻璃講真嚇，就係呢個廁所嘅設計嘅一個缺點點解咧？因為佢拖出拖入就比較麻煩。你如果係改成一種用嚟燙嘅玻璃嘅話咧，覺得好好多嚇。非智能嘅馬桶以及呢個高度唔係太高嘅呢個洗手盆如果可以一套換晒佢都係千零蚊啫。上面呢度係冇壘扣板嘅嚇。如果係自己住，建議係最好係吊翻一層壘扣板會更加好啲嚇。隔離嘅話咧就係我哋嘅細房間嚇。點解我話業主買咗之後咧仍然冇搞過衞生冇開過荒咧嚇？因為我之前赤阿姨搞嗰陣時咧嚇，我嚟收樓嗰陣時就係佢呢啲嘢未曾徹底去清除同埋呢一條膠喺度然後咧，因為我哋呢間房係冇住過我哋好難判斷得出嚟佢嘅防水系統究竟係 O 唔 OK 過唔過關目前嚟講係冇問題嘅因為有啲樓冇住過都係會咁呢個漚咗10年嘅單位仍然係冇問題，證明佢係非常之 OK 嘅望住出面嘅呢個山景，大家中唔中意咧好，咁我哋睇翻主人房先。主人房咧都係擺咗一張床嘅。呢張床咧就係呢個窗咧未關㗎可能前幾日啲同行嚟拍片嗰陣時唔記得關咁我哋呢間房嘅話咧哇睇海景完全係唔一樣嘅。佢呢條窿位咧真係好大條用隻眼嚟睇完全係唔同嘅。因為拍攝嘅設備咧係比較舊啲冇用新手機嚟拍，新手機可以放大20幾倍咁呢個最多都係放翻幾倍啫個感官係完全唔同嘅望住樓下嘅景，因為我哋呢邊係3房，佢突咗出嚟嘅一個端頭位，所以佢係有少少嘅便宜可以佔嘅冷氣機位係喺度嘅成間屋嘅呢啲天花4角係冇問題嘅。好，咁我哋頭先嘅坐向冇睇下，開翻個指南燈俾大家睇下個坐向。係一個正西嘅呢個坐向大家可以望下。OK，咁我哋成個單位係已經睇晒咗做翻少少嘅總結俾翻鏡頭前面嘅朋友知。第一呢個單位咧，佢係一個吉屋嘅呢個狀態啦。你如果係諗住要裝修要買家私，唔大搞嚟講，5萬蚊之內可以拎包入住究竟點去配家私可以揾到我哋團隊呢一邊帶你去一啲工廠店代工店去揀一啲優質嘅有性價比高嘅呢啲家私咁第二嘅話咧，呢個單位佢係一個西向，係一個夏天嗰陣時個太陽會曬到入呢個位置嘅如果係驚熱嘅朋友咧最好就係揀翻啲向東南或者向東或者係向南嘅呢啲單位啦。咁第三嘅話咧就係我哋頭先講咗海逸灣嘅停車場，佢北區呢一度係冇負1負2樓嘅地下停車場，或者係得地面嘅停車場咁大型嘅節假日可能咧車位好緊張要停到對面嘅海逸灣南區啦。咁如果唔揸車嘅朋友，咁呢個就唔係問題啦。咁優點係咩咧喺成個3期嚟講，低於3萬嘅單位，講真屈指可數就唔超過3套嘅特別是係樓層唔矮嘅呢啲單位呢個單位27萬8，我覺得性價比係非常之唔錯嘅係啦。咁同時咧，如果係對我哋呢個單位滿意或者唔滿意嘅朋友都冇問題，可以提前聯繫翻我哋呢一邊將你哋嘅需求同我哋講翻，我哋會將更加詳細嘅資料或者係匹配多更加多嘅啱你嘅單位去傳送到你嘅手機上面，令你可以去參考嘅。咁同時我哋呢邊係有代理成個惠州嘅一手樓啦咁近排一直喺度講嘅呢個維港半島以及呢個半海雲山而家係有新房打特價8000零蚊起步嘅同樣一線海景或者係一線山景嘅呢啲大平層揾我哋買樓好處真係非常之多。第一，
免佣金代理呢個新房嘅嚇。第二，享受發展商俾嘅最優惠嘅價錢。第三，最少有2萬蚊嘅呢個津貼俾翻大家嚇。呢啲錢可以用嚟做咩？攞嚟封窗旅行嚇，交物業費折現袋翻入自己荷包都冇問題嚇。同時啦，如果係諗住嚟又唔識得路嘅朋友咧嚇，就可以同我哋提前聯繫翻時間、地點、人物，我哋會喺約定嘅時間、約定嘅地方、約定嘅地點，去到深圳嘅各大關口車我哋香港嘅朋友過嚟呢邊睇樓嚇。睇樓嘅期間，無論新房、二手樓嚇，大家唔買係唔需要收咩睇樓費啊、車費啊呢啲嘢嘅嚇。咁因為買樓唔係買鋪菜咧，買自己中意、買屋企人同意嘅單位先至係最好嘅結局嚇。諗住想放盤嘅朋友都可以聯繫翻我哋呢一邊嘅嚇。咁我哋呢邊嘅話咧嚇，你首先將你嘅單位同我哋講翻，我哋會俾翻一個綜合市場成交價嘅呢個價錢俾到大家啦。咁然後可以接受嘅話咧，我哋會安排主持人、攝影師免費上門幫大家拍攝你嘅單位嚇，做翻一個宣傳推廣嘅嚇，務求咧盡快幫你同呢個單位轉手嚇。呢期就介紹得差唔多嚇。如果冇點訂閱嘅朋友，麻煩你哋喐發財嘅手指幫阿 Ken 點翻個訂閱，或者係免費嘅啦，又或者係轉發俾身邊有需要買樓賣樓嘅朋友嚇。多謝大家一直以嚟對阿 Ken 頻道、對阿 Ken 團隊嘅呢個支持嚇。咁我哋喺新嘅一年啦，祝大家馬年行大運嚇。越嚟越好啦嚇。感謝大家一直以嚟嘅呢個關照，下期再見，拜拜。